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咁樣啦。我哋今日咧好似遲咗好多開係嘛？其實我好早坐喺度啦，不過我喺度講嘢啫嘛，跟住咧就未開啦。咁我哋咧就今日咧係頭先你哋留咗言未咧？咁啊入嚟咧 say 聲 hi 先，等我睇下咧有冇多啲人入咗嚟先。我哋今日咧啱啱咧就派咗一張咧7日嘅一個嘅眼部擊退眼紋嘅一個嘅 treatment 俾大家。咁樣咁咧，大家咧就可以跟住呢張紙咧去做你哋嘅眼嘅一個嘅系列啦。嗱，我今個星期咧，你見到我咧就喺公司做，因為我今個星期咧都有返公司。咁我哋咧嚟緊咧，我哋隔離都有多個位啊。咁啊，所以咧今個星期咧，我係返嚟打點一下咁樣啦，就係咁啦。Hello Fiona，Hello Bosco，我反咗字，yeah 咁樣，咁我反咗字啊，咁樣大家咧可以入嚟 say 聲 hi 啦，咁樣先，開個先啊，呢個先未反嘅頭咩反咗啊？都係未反咩？點解我覺得自己反咗啊？未反啊！哎呀死啊！我覺得自己咁勁喎，係咪而家反咗未啊？反咗未啊？哎呀死啦！真係以為自己好勁添。Hello Carmen，你好。Hello Sandra，Hello Dorothy，Hello 大家好。佢反咗未而家？係咩？唉死啊！就認屎認屁添喺度認屎認屁咁樣，咁我真係笑死啊！真係呢個啊，等陣先 check the date。你可唔可以幫我同我老公講咧？check 下聽日係咪好日啊？咁樣，因為佢問聽日佢幫我哋整啊，咁樣而家 OK，多謝晒你啊，咁樣你幫我問下佢，因為我同佢講 check the day 就唔知佢知唔知我講乜，係咪好日啊？聽日咁樣咯。嗱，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係頭先啦，就派咗呢一張紙啦，就係講緊咧做呢個7日嘅療程嘅。Hello Penny 你好，咁我今日咧就Messi 咧就有一塊呢一個嘅眼膜嘅。今日咧我就開呢個直播，我就話我哋都係講眼有冇多塊嘅眼膜咧，就係去俾大家去試下咧，咁咧就呢一個咧之前你都用過噶啦，今日有個 special price 啊，咁如果你有興趣咧，我哋都係限量嘅，係可以俾大家買咁樣啦。唔係，我哋要拜4角啊，同佢講要拜4角，所以一定要揀拜4角 OK 嗰日咁樣啦。唔好意思啊，因為我開緊直播，我唔識打中文，拜4角咁樣，咁所以咧我要佢哋講埋出嚟。Hello Charlie 你好啊，嗱咁我哋咧大家咧幫手公開分享啦，同埋心心啦。咁我今日咧主要咧都係咧同大家咧講翻我哋嘅 live 咧，即係其實我哋就資訊性比較多嘅咁樣，咁因為咧你買咗我哋產品咧，都係想咧大家咧係用得係比較會好啊嘛，咁樣咁所以咧今日咧我都係咧會講翻成個 treatment 嗰日咧就喺度空中咁樣去講啦，咁啊等大家咧就知道大約點用啦。咁而家張紙咧大家就會喺手噶啦，咁啊跟翻住咧究竟嗰個 step 嚟去做咁你咧就會點咧？點解我會話即係呢個 step 其實嗰個 concept 究竟點咧？其實個 concept 咧就係我哋要激活翻我哋個底嘅底層啊！即係其實你話講緊嗰個眼尾啦下跌，或者你哋做機咧，其實都係講緊我哋要激活翻我哋成個眼嘅呢個眼肌嘅嗰個，尤其是依度啦個皮膚嘅鬆弛啦。你點做機咧？其實你都滴唔起去㗎。眼尾呢啲位啦，點樣做咧？其實你都滴唔起去嘅。咁而呢個鬆咗咧，你好似點樣救都救唔到佢咁樣。咁我哋要點樣去做到呢一個嘅眼底呢樣嘢咧？咁你就要係用一個瘋狂去添加營養落去，咁而令到咧你個成組嘅眼嘅個肌肉咧就能夠咧夠水分，咁你跟住咧你就再搽嘢咧，真係吸收落去咧，咁咧就會變咗咧個皮膚咧就個底層咧佢就慢慢會扣緊翻，咁你扣緊翻咧你就自然咧你呢啲位咧就冇咁鬆㗎啦，咁所以頭3日咧其實我哋就係幫大家做一個嘅叫做一個扣緊嘅一個狀態，咁你當你扣緊咗咧，其實你嗰啲魚尾紋啦嗰啲咧就會少咗好多嘅，即係會變咗你減淡咯，即係你深嗰啲咧就佢嗱嗰啲打雜位咧你就會少咗，因為點解咧？你呢啲位咧收翻緊，咁你自然咧平時可能一笑咧有4個閘咧，你就慢慢變咗2個閘啊咁樣收緊翻去咧，你2個閘同4個閘咧，你個人嘅腦嘅感覺咧已經係差得遠㗎啦，咁所以咧你
若果你係做呢個即係眼嘅話，我哋而家開頭嚟講咧，我哋就叫做我哋要激活翻我哋依一 part 嘅一個嘅眼部嘅細胞。咁樣啦，成日眼皮水腫有咩方法啊？咁樣嗱，眼皮水腫咧都係開頭咧，其實第一啦，嗱好廢嘅一句，真係夜晚10點之後唔好飲水，呢個真係好緊要。同埋第二咧，其實你腫咧，你係腫依一個位嘛。其實呢個位咧講緊你係要做翻有一啲嘅收緊㗎。咁所以咧，若果我哋嘅開頭啦嗰一刻啦，你頭先我咁講啦，會做嗰幾樣嘢咧，其實就係第一 part 頭3日咧，就係幫你個眼底做一個收緊，做一個補水，刺激翻咧依個位的氣啊。的氣嘅狀態咁樣，咁所以你見到我今日咧，依啲位都係會比較緊嘅。咁其實就係因為咧，我自己都係會咁做嘅，即係連3日去做一個嘅眼嘅一個 treatment，真係跟翻住係將我哋咧夜晚啦係一個嘅成個做一個嘅眼膜啊。咁你見到咧，我哋其實有幾款嘅眼膜可以俾大家揀㗎。咁你見到嗱，眼膜就得一款嘅啫，咁樣咁或者就有個蛇毒啦，買咗蛇毒嘅就可以用啦。咁而我哋咧講緊你個底啦，咁我一路都講緊話要刺激個底嘅水分。愛鼻涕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精華嚟嘅，因為佢係真係追蹤細胞啦。咁同埋咧，佢就落翻我哋嘅真皮層嘅，咁又可以你搽愛鼻涕嗰隻眼嗰隻啦，就係我哋之前咧講緊呢一個眼嗰隻呢一個眼呢一隻，咁咧你就搽晒落個成個眼眶度，厚少少嘅。嗱，個重點係要厚啊，厚完之後咧，你就敷翻呢一塊嘅眼膜，就係講緊呢一片啦。你哋開始分享咗未？佢哋群組？子平叫我子平分享。係咧，子平應該未分享啊，分享群組先。嗱，咁啊呢個眼膜啦，記住個眼膜咧，首先個粉紅色呢一面咧唔好搣嘅，跟住你就敷落隻眼度。咁呢個眼膜咧就叫愛鼻涕眼膜啦。呢個愛鼻涕眼膜咧，咁佢就有個綠膠嘅成分嘅。咁啊，所以咧你見到用佢咧係非常之黏嘅，同埋嗰個提升度好高。咁點解你平時話覺得個眼膜咧係非常之好用咧？就係因為用完之後咧，你會發到面頭咧好似有陣膜咁嘅面度，就將你咧成個眼咧嗰個位拉緊嘅咁樣。咁我哋咧用佢咧嚟講就係第一啦，就係一定要搞翻個眼嘅一個眼底嘅狀態，你一定要搽支精華喺個底度。咁你搽愛鼻涕咧，呢一隻就係最好嘅啦。俾大家睇先。咁樣，你可唔可以借啊？因為我入唔到公司嘅 Facebook 啊。哦，你有冇電話俾我瞄一瞄？而家係幾多人啊？佢哋好似分享咗未？未分享。分享咗呢個 OK 好咁啊，又等佢再叫佢哋分享。嗱，咁你跟住咧，你見到呢個咧，你搽完啲嗱，你要搽到個份量咧係要咁樣。係要濕透嘅，跟住你唔好等佢乾，淨係搽上面嘅啫，搽到去濕透兩邊嘅眼都係咁。呢隻嘢咧，如果你有深嘅黑眼圈，一個深嘅位咧，佢燒得係非常之快嘅。Hello Toki 你好啊，嗱搽到咁厚喎，記住隻眼嘅位啊，要搽到咁厚，即係水光肌 feel 啊。平時嗰啲咧咩韓國水光肌咧，就係呢一個嗱搽到咁厚喺個眼底度，然後就將我哋嘅呢個愛鼻涕嘅眼膜直接搭落去個眼度咁樣，咁呢個咧就好正嘅，係呢啲咁樣咧，上面呢個叫咩位？呢個叫咩啊？眉心啊，係咪啊？眉心位咧，佢都能夠咧係可以咧做將個成個呢啲深嘅眉心紋咧，佢都能夠收到噶。咁所以咧，佢係呢一個咧係好好嘅呢個眼膜。嗱，咁我咧就再咧。做完呢個眼膜啦，你話我用佢嘅面膜得唔得？面膜咧，其實佢就係兩個不同嘅一個嘅 formulation 嚟嘅。眼膜咧，其實佢就再咧做嗰個保濕度啦，同埋嗰個提拉度咧就有唔同嘅。但係面膜咧，佢就做晒成邊嘅收緊嘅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啲客咧好多時都係面同眼你一齊去做。咁而咧面咧。就係講緊呢一款啦，又係啊，你哋唔使搣走個粉紅色，敷咗落塊面度先。咁咧好多人咧都未用過啲光面膜，咁我都要今日咧都要少少時間啦，去講個光面膜。咁因為咧光面膜咧 ，Hello 眉心係咪啊？係啊 ，Hello Elita 你好 ，Hello Amanda，Hello 啱啱佢哋分享咗照嚟入嚟啊 ，Hello Moon 你好。嗱，咁我哋咧面膜咧光面膜啦，點解一定要做光面膜？咁啲人就覺得係好怪嘅，用開你就知嘅啦，其實。
乾面膜咧係一個最高科技嘅、最高規格嘅一個款嘅面膜嚟嘅，因為佢真係原本你乜嘢都唔搞佢，只係一片嘅紙，但係你一搞佢之後咧，佢就即刻咧滿布精華喺入邊度嘅。咁咧你咧就唔需要話啦，你如果你係比較即係再好啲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加爽膚水落去啦，你去啟動啦。你或者咧好似咁樣加呢個咁樣水喉水咧，過濾水咧，其實佢都會變咗個精華量去咁多嘅。你而家睇啦，呢個嗱呢一個嘅拉絲感，見唔見啊？呢啲咧絲係咩嚟嘅？呢啲咧就係啲綠膠啊、膠原蛋白嘅絲啦。嗱，咁所以我就話點解咧？呢一塊咧係我嚟救眼嘅最必要嘅，一定要用嘅一塊眼膜，一定要用嘅就係要頭3日，我哋咧就係做一個嘅深層嘅激活。Hello Karina， 你好啊！所有乾面膜都好好用啊，多謝晒啊，多謝晒。嗱，咁啊呢個咧，因為其實個科技咯，即係如果我係翻普通嗰啲面膜咧，其實佢有落防，始終一定要有，即係嗰啲叫做一係就植物性防腐劑啦，一係咧就係化學性防腐劑啦。咁但係咧，我兩樣咧個添加我都唔想太多，我就想佢個活性強。咁乾面膜咧，其實就個活性好強，當你一濕佢嘅時候，佢就即刻啟動。咁所以點解你話咧，你用嘅時候咧，就即刻會見到嗰個效果明顯。咁而咧，另外咧就係再加埋咧，你底啦，記住一定要搽咗支精華喺個底度，跟住加塊眼膜喺個面度。嗱，做15分鐘，我哋唔使貪心嘅呢個。嗱，咁我今日咧點解又再講呢一個嘅成個系列俾大家咧？因為咧，其實眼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嘅叫靈魂之窗啊。我哋眼咧，其實眼一殘咧，個人係老好多嘅。即係你有個心眼袋咧，真係爭得遠。咁我哋通常咧，女士嚟講咧，都中意係用化妝啦，即係去遮嗰個眼底嘅。咁但係你成日遮咧，你留意下，你遮腳遮佢咧，其實始終呢度都有嚿嘢噶，呢個厚嗰嚿嘢。咁所以咧，我哋由香港又熱啦，當你去到咧天氣咧係好熱嘅時候咧，其實你嗰個你點樣遮咧，其實你嗰個深眼圈都會喺度。咁一有眼圈咧，其實成個人咧就變蒼老啊。特別咧係講緊我哋而家處理緊嘅係啲咩咧？係40-50歲啊嘅時間嘅嗰個蒼老感。咁所以咧點解我就即係今日啦嚟講，我哋用咗2個直播嚟講咧，都係專係咧係講我哋嘅眼部嘅一啲嘅 treatment 啦，咁樣咁係俾大家咧係做呢個做咩咧？係做嚟咧，你係唔需要出去咧，係講緊去做機啦，講緊其他嘢啦。其實你係淨係需要咧喺屋企就自己跟翻住咧7日嘅時間。點解會7日時間咧？因為其實7日咧係我哋個眼部一個嘅 cycle 嚟嘅。咁好多時咧，我哋咧就算出去做機嘅話，其實佢都係幫你做一個深層嘅導入喺個眼度，跟住然後咧你就翻屋企。咁如果你嗰個眼咧，你唔識得去點樣補即係嗰啲叫咩咧？做保濕啊，或者去再刺激佢幹細胞嘅話咧，其實你做完嘅眼部提升咧，大部分咧只會送俾你嘅就係你隻眼好乾嘅啫，就會多咗幾條眼紋。隻眼咧係剔高咗啲嘅，但係就眼紋多咗。咁就係因為咧，我哋嗰個眼咧，其實係嗰個俾佢一做機嗰下抽乾咗，佢幫你滴高咗，但係依啲位全部乾晒，所以咧你就會變咗啲幼紋出咗啦。而家我哋呢個做法咧係能夠可以將我哋嘅眼部嘅幼紋趕走之餘，仲要深黑眼圈而去趕走嘅。嗱，咁我就成日都講啦，呢一隻嘅精華啊，你一路跟住打曲啦，你一路出曲啦。如果係我講到呢個位，你只要撳曲得啦。咁因為呢個佢哋都聽過好多次，不過我就想你哋翻到去咧，知道究竟點用。咁咧呢個咧就係眼部嘅臍帶血啦，即係一個嘅眼嘅精華啦，外鼻涕啦。因為其實佢係嗰個活性好高，同埋個臍帶嘅幹細胞咧係可以令到你88%咧係眼嘅周圍逆齡嘅。所以咧呢一支咧我哋係叫做第一支，就戴喺個底度嘅，咁就係幫我哋成個眼咧就有個提升。所以你哋咧買咗嘅一定要每晚都要用，甚至乎你做任何嘅眼嘅一個 treatment 咧，你都要將佢搽喺個底度，因為呢一個咧係幫我哋將成隻眼嘅活性咧提高，令嗰個咧水分啦，同埋我哋嗰個外鼻涕嘅滲透力咧，之後你再做呢塊面膜咧，都會大大提升嘅。Hello Jane 你好啊，嗱咁我哋咧呢個就真係一個黃金配方嚟嘅。點解你哋話啊咁勁咧？嗱，俾大家睇啦，頭先我都即刻搽咗眼底。
俾大家睇。我今日唔搽個樣，我係嘛？係嘛？因為我擺到明化妝啊，係咪先喺公司度？咁我費事抹咁多嘢，但我講俾大家聽，大家翻去可以做。咁而咧呢個咧，其實佢點解會咁勁咧？我哋大家睇睇佢咧，我就話眼同面咧，你都一定分開買，因為佢入邊咧係一個葡聚糖嚟㗎。咁所以咧，你一推咧，其實佢就已經出現咗咧一個水光肌嘅感。咁而佢加埋咗咧一個透明質酸啦，再加埋一啲軟骨素啦。咁呢個咧係達至到啲咩咧？72小時嘅補水啊！咁咧仲要咧，點解我話叫你要搽多啲嘅眼，圍住一隻眼度搽咧？因為佢有3重嘅膠原咧，係圍住你隻眼做一個彈力網嘅咁樣，咁所以咧係刺激翻你個眼部嘅一個重生嘅。OK，咁而佢亦都有講緊係有5重嘅基肽。平時咧嗰啲產品咧都係講緊主打基肽，而令到你成隻眼部嘅提升。喂，咁佢呢一隻又有可以幫你抗衰老啦，又有可以對你個眼紋嘅一個黑星啦，跟住又有抗氧化啦，跟住咧另外咧佢就又亦都會幫助促進翻你個維他命 C 嘅合成啦，又可以抗敏感、抗紅啦。因為你個皺紋點解生出嚟咧？就因為你個肝、你個眼敏感，咁佢就會好多皺紋嘅。OK， 好多皺紋。咁呢一個咧就幫你打圈嚟幫你咧。成隻眼嗱，見到搽完之後，見唔見到佢個黏性仲有水性喺度？所以咧，你要搽翻多少少，因為多少少咧，我哋就敷塊眼膜落去咧，你就即刻咧贏晒㗎啦，知唔知？你哋有冇人用過呢支眼啊？應該好多人用過啦，係咪啊？你成日都讚佢，我而家又要你讚佢，咪過分咗咧？其實呢個係咪過分咗咧？嗱，點樣嚟用佢最好咧？我哋咧首先做呢個眼嘅 treatment咧，我哋之前咧要用呢個仙人掌籽油。咁樣啦，我成日都讚仙人掌籽油啦，咁係因為咧仙人掌籽油咧嘅個功效咧係實在太好，同埋佢去色素，佢呢個仙人掌籽油有獨有嘅一個配方就係維他命 K， 維他命 K 咧係最多嘅唔會出邊唔會有咁多成分係會講緊有維他命 K 嘅，咁而咧。維他命 K 咧對黑眼圈係非常之好，咁你話我淨係搽仙人掌籽油咪得咧？如果你個眼真係非常之弱啊嘅話咧，其實你一定要1+1嘅，1+嚟用咁樣。咁如果你係咧唔太弱嘅眼咧，你用仙人掌籽油都頂得住嘅咁樣。咁因為你太差嘅時候，你想快啲修復嘅話，咁你梗係要用埋多一支個嘢啦。咁所以咧維生素 K 咧，呢個你喺出邊嘅其他產品咧，其實你係搞唔到。通常咧。我哋我哋要美白咧，都係用嗰啲紅果肽啊咁嗰類型嘅嘢嘅啫。但係呢個咧維他命 K 咧就真係獨有，即係仙人掌籽啊，非常之高，真係好滋潤啊！搽口都唔怕粒啊！唔該 keep 低佢。Hello Luta 你好啊，係咪之前一 set 嗰支？係啊，有支細支嗰支應該有嘅，應該係有呢一支嘅咁樣。嗰個 set 真係好抵嘅，咁個應該入邊有晒所有嘢。但係嗰個試用裝你可以真係愛嚟試下，你咁樣去跟我哋咁樣用咯。嗱，咁跟住啦，佢仲要咧入邊其實咧佢有啲人就好驚搽油，我成日同佢講你唔使驚啦，因為佢入邊咧有個狗牙籽油咧，又係幫你爆油脂粒㗎。咁所以點解佢就係你暗瘡面咧就淨係得仙人掌籽油可以啱佢，所以就係因為咁咧，佢對眼實在太好。你全面搽，你眼咧搽多啲都唔驚㗎。除咗驚係驚啲咩咧？驚入眼嘅啫。有冇仙人掌籽油入眼嘅朋友打個1字？我成日咧都入眼嘅，入眼入到懷疑自己隻眼係要睇眼科嘅，你明唔明啊？咁樣咁我就會洗眼咯，就用小林製藥嗰隻粉紅色嗰隻咧，咁我就會用嗰隻洗眼水洗眼咁樣咯，每日都會洗眼咁樣。咁但係咧你又神奇喎，仙人掌籽油咧，就算入咗眼咧，其實你隻眼唔會發炎嘅喎。我真係講真，我係成日都入眼，隻眼蒙晒喎。但係即係正常，你啲眼咧入咗隻眼度蒙晒咧，你隻眼球會發炎噶，佢又冇嘢嘅喎。咁啊，即係證明佢入邊咧係滿都係呢個營養，知唔知？所以大家咧，你入眼咧，你正常㗎。如果你搽啲護膚品入眼咧，你隻眼會點啊？隻眼咪會，你隻眼咪會敏感啦，你會會紅啦，會敏感。但係你留意下，你仙人掌籽油入眼咧，你隻眼蒙晒好似 Bosco 咁樣，隻眼蒙晒嘅，但係你隻眼咧都唔會有敏感嘅咁樣。咁所以我就話俾你聽，呢隻100% organic 無添加嘅佢一個嘅功效就係咁樣啦。如果你出邊咧，你試下嗱，你呢個呢個一定敏感，你唔好滴落隻眼度 ，OK？ 但係呢個咧就真係純天然咧，係講緊我哋一啲可能眼藥水都有嘅成分。
眼藥水又有嘅成分，咁啊所以咧你就唔會講緊係會有咁大嘅反應咯，就係咁樣。Toki 你邊度痛同紅啊？咁樣邊度痛同紅啊？咁樣嗱呢隻咧你擺到明一定要咩㗎？有陣時咧我用而家用慣小林製藥嗰隻粉紅色洗眼咧，以前第一次用咧我覺得好難，但係而家用咧就 OK 咗。咁而咧嗰隻咧洗眼都幾好喎。嗱點解我話幾好咧？因為我睇成分㗎嘛。雖然我唔係賣佢啊，因為佢入邊咧有硫磺成分㗎喎。牛肉係硫磺啊，係咪硫磺啊？係硫磺啊，係硫磺成分㗎。咁硫磺其實係好比黃金㗎。咁嗰隻咧粉紅色嗰隻咧係比較乸嗰隻咧，其實佢係有呢個硫磺成分係可以咧。因為硫磺對眼係好好嘅，所以我咧就好中意用粉紅色嗰隻就洗下眼咯咁樣。咁而啦呢隻眼膜點解佢抗皺度咁高咧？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升級版啦。咁啊，但係佢咧就完全係唔加價俾大家嘅。咁佢入邊咧就係講緊係有1000粒嘅一個微粒喺入邊度噶啦，同你咧係啲眼部即係提升你眼底嘅信號，刺激你膠原嘅再生啦，咁樣啦。咩其他嘅眼霜嘅牌子會紅彤彤？係啊，冇錯啊，真係我從眼 serum 嗰隻有入眼有冇問題？冇問題㗎，因為呢隻咧都係全油嘅，全油我哋個 organic 油嚟㗎。所以其實係唔驚，所以其實你入咗隻眼咧，你冇事就冇事。你正常入眼咧，你即刻會乸，同埋我自己咧，試過咧係搞到點咧，爆微絲管添，真係會我咪試過一次爆微絲管嘅，就係搽咗一啲嘅講緊唔係眼霜，其實係一啲嘅 facial treatment 係無粒子嘅，入咗眼都可以令到爆微絲管咯。但係你留意下，我搽咗咁多年啦，佢真係冇呢個咁嘅情況出現，係因為我驚力油嘅呢一樣嘢，但係你呢支唔好懟落去啊！但係唔係叫你哋護眼啊，所以即係講開啫，咁樣唔係護眼配方嚟嘅。嗱咁樣咁呢個咧防眼尾跌落嚟係非常之好，同埋佢入邊咧點解佢咁黏咧？嗱，呢個大家睇下點解咁黏咧？係因為咧其實佢係你見到一個鬼口水咁樣黏緊咧，係因為其實佢係一個蝸牛原液嚟㗎。咁你有蝸牛原液咧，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有一個尿黃素嘅成分，係幫我哋將我哋痘印啦，呢啲嘅黑色素，呢啲嘅斑咧就會去得好快嘅咁樣。咁同埋佢入邊嘅綠膠啦，綠膠呢個好緊要，喺度促進翻我哋細胞再生，同埋我哋嘅眼角提升啦，令到我哋年輕嘅三角區啊，你知唔知？一個年輕嘅一個位，即係眼真係好緊要㗎，知唔知？嗱，我今日我又講俾大家聽，我今日我今日係幾點起身？我今朝早係跟車出嚟嘅，即係其實我係6點9就起咗身嘅啦。我琴晚就1點瞓啦，咁樣咁個人都精神啦。我3點鐘就炸咗醒啦，3點定4點咁，但係其實個人係都精神嘅。咁我就琴晚咧都係跟住個 formulation 去做一做隻眼，跟住就搽眼霜。咁樣個人咧，其實就算你眼瞓咧，其實你個人都係好醒目咯，即係個樣會好醒目。嗱，咁佢另外咧，佢就唔係淨係咁簡單嘅，佢有蠶絲蛋白啦，一啲寡肽啦，寡肽就係幫我哋加速我哋傷口愈合嘅一樣嘢，皺紋就係要靠呢樣嘢啦，同埋積雪草啦，同埋就係一啲嘅抗自由基嘅一啲嘅成分啦，咁係幫我哋乾燥眼去設計嘅一樣嘢。所以咧，點解我就話咧，頭3款我哋一定要用佢，頭3款我哋一定要用咧呢一個嘅眼部嘅系列啦。嗱，我哋大家咧買咗啦，我同你講，我真係對你大家好好，因為成一個 set 咧已經好多人買咗，佢哋今日咧我哋開始要補貨啦，因為已經係冇買，我俾埋個眼 set 價錢俾你先，我做多2日咧呢個眼 set 我停㗎啦，你哋咧要買我即係將我自己咧個珍藏咧我都係放埋俾大家，因為我而家講緊嘅所有嘢啦，就係呢個2set 27。呢一個嘅系列嘅一個 set，880蚊就已經有一套嘅，就有頭先個眼嗰隻精華啦，再加個10片嘅眼膜俾你試。咁但係咧，你話你想單買啦，因為單買個嗰個即係淨係買幾支，其實都好抵。咁呢個咧你又可以買定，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嚟講幫你哋俾最新嘅貨你啫。咁樣咁所以咧，仙人掌之油咧今日先啱啱新翻貨，呢支都係。咁所以你哋咧如果留喺我哋度，你之後收貨咧，其實你係可以攞到最新鮮嘅貨。咁你又唔使話驚自己一次過屋企買咗咁多啊。嗱，咁呢個咧大家已經好多人買咗啦，2set 27咧就因為880蚊，因為點解咧？一支嘅眼精華其實499嘅，咁加埋個一陣間講個啫喱咧，你見到一陣間要用嗰個啫喱咧，其實就已經呢個 set 已經超抵。咁我好多客咧買完個 set 咧就再多買埋個啫喱嘅，因為個啫喱咧
係你哋話俾我其他嘅客人知，個啫喱咧連個蘋果肌彈咗上呢個緊㗎啦，因為我自己都係咁樣去試嘅。另外咧就連油啊，面部嘅油咧都會凋謝嘅。OK 嗱咁樣，所以咧呢一個記住啦，我哋頭3日啦，我哋好體貼啦，我哋同事仔啊，咁就做咗3日嘅配方俾大家。因為咧，除咗呢個愛鼻涕嘅一個精華擺落眼底之外啦，另外咧，其實你係可以咧用埋支我哋個蝸牛原液嘅，我嚟打喺個底度。跟住咧，另外如果你買咗蛇毒勝肽咧，你亦都可以用愛鼻涕再加埋個蛇毒勝肽嘅眼膜。咁咧一次過咧連續3日咧去敷15分鐘。因為點解15分鐘咧？15分鐘之後你見到佢仲有精華嘅，但係咧其實我哋要俾啲皮膚透氣嘅。係咪對呢個拉絲啊？我哋要俾皮膚透氣嘅，俾佢接觸翻我哋嘅空氣，跟住咧你就會見到隻手咧嘅變化。大家睇唔睇到？點解我話去黑色素咁強，補水咁強，即刻2隻唔同嘅色嘅隻手，即刻唔同嘅色，就俾你睇到咧。其實咧，我哋個皮膚係即刻彈上嚟。我俾埋大家睇下啲手指係嘛？嗱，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咧依啲嘅所有位，佢即刻會唔同嘅色彈翻嚟出嚟俾大家睇㗎。2個淺咗1度，即刻好似咧噴咗個白色上個面度咁樣。咁咧佢咧就愛嚟咧幫我哋皮膚嘅一個補水，令到我哋皮膚嘅水分咧彈翻上嚟。咁你個色咧就自然即刻退㗎啦。個面嘅一個好深層嘅色咧即刻退嘅。咁所以咧你見到係好靚嘅一個嘅皮膚咯。咁你連續3日做佢，其實你個成個眼咧就會點咧？乾亮提亮，好緊緻，就係呢一樣啦。嗱，就係講緊呢一個27啊。如果你係新手嘅，你係同我哋唔熟嘅，你就淨係買咗呢個先 ，OK？ 咁樣咁，如果你係咧同我哋好熟嘅，你話我真係講緊而家俾你咁樣，我又要想補下貨啦，咁樣補下貨嘅話咧，你可以揀我哋愛鼻涕嘅。單買嘅一個嘅出文啦，同時就可以撳一撳愛鼻涕單買嘅出文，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嗱，再講啦。如果你話你咧，係 day 1你day 3咩？等我睇埋先呢個3樣嘢都可以，是但做一樣，冇錯，是但做一樣咁樣。如果你話咧呢個係蛇毒咧，係for 剔高眼嘅。如果你話你個眼皮真係超鬆咧，你就做晒呢個。OK， 超鬆版就做呢個，超乾紋版咧你就1、2咁樣3咁你做，冇呢個嘅話咪1、2跟住呢個1咯，咁你去做 OK， 因為呢個咧係超鬆版，即係個眼皮超鬆版，因為佢吸埋落個眼皮度，超鬆版嚟做嘅。呢個咧就係超皺版，就愛嚟做呢一個 OK， 尤其是眼底啊咁樣嗱。咁我哋咧做完咗呢1至第3個㗎啦，咁我哋就做4同5啦。咁點為之4同5咧？其實我哋咧就係做啲乜咧？我哋就係要勝肽大軍啊反攻啊！點解啊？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啲勝肽啦，即係講緊勝肽，其實全部啲乜咧就放鬆我哋眼部皺紋嘅一啲嘅東西。咁而我哋咧其實成日都講咩？蛇毒去瘀提升眼膜優惠會唔會再有咧？上次買唔到，我睇下幫你 Fiona， 我幫你睇下究竟咧有冇人未俾錢，跟住我撳俾你。哎，好衰啊！我睇下有冇人未俾錢啦，隔咗1個禮拜啦，撳俾人都正常啦，係咪啊？咁即係證明，因為我今個禮拜真係有點忙嘅，咁就變咗我咧就未睇後台啲單。平時咧我就會見到有啲單咧，我就會撳翻出嚟俾大家嘅。咁如果我見到我幫你撳俾你啊，咁樣啦。咁而咧呢一個咧就再到咧。我哋嘅4、5咧就其實係幫我哋咧用勝肽嚟攻擊我哋個表情紋啦，凍結晒我哋嘅表情紋。點解咧？打 Botox 就係打到勁唔自然，因為佢凍結緊你啲肌肉，凍結緊你肌肉咧，令到你咧皺唔到眉啦，冇晒咩啊超黑眼圈啊，冇係呢 part 開始㗎啦，你。超黑眼圈就而家係嚟幫你懟冧佢，咁樣呢個咧其實如果你皺唔到眉啦，即係如果你打嗰啲咧，其實你喐唔到你嘅所有嘅紋路嘅。咁而咧呢一個咧，佢就係幫你做到一個 Botox 嘅效果，但係自然嘅喎，即係你意思你可以單唔會大晒眼，因為好多時打得太耐咧。我成日都重點講嘅，我哋要天然，因為就算你打過，你都可以用翻天然產品幫你自己，因為咧會大細眼，即係眼冇咗力，控制唔到啊。
因為即係拋過即係成啲嘢打緊咗，你唔慣用嗰種肌肉咧，跟住突然之間佢啲入邊嗰啲嘢走咗咧，跟住你隻眼就自然控制唔到咧，就變咗咁咯。好多人都係咁嘅，即係你係會變咗咁咯，就隻眼就咁。咁所以其實我就極唔建議。咁如果就算係咧，其實我哋用翻啲天然嘅油啦，係提翻自己隻眼嘅力啦，因為會冇咗個力㗎。其實係咁咧，其實都會係可以令到，就算 even 你係做一啲醫美嘅療程，你都會可以自然啲嘅。真係用油你再補給。咁而咧，我哋嘅下一 part 咧，其實就係幫我哋做一個嘅凍結表情啦，但係自然版 ，OK， 跟住咧就我哋就再要咧幫我哋嘅去黑眼圈啦，咁同埋就係再幫我哋嘅成個皮膚係變翻滑啦。咁而咧有邊啲咧？麻煩你可唔可以幫我落個保鮮膜同埋嗰個海豚面膜俾整一塊嚟咁樣。咁我哋咧同埋部眼機啊，唔該。綠色嗰部，唔該你。啊，飲啖嘢先咁樣啦。嗱，咁我哋咧就係點樣去做咧？我就叫佢哋攞翻個海豚面膜啊，俾大家啦，同埋依啱啦，依啱咧都係我哋嘅一個重點嘅推介，同埋係佢咧我都覺得佢係真係都幾犀利嘅。我係有陣時就會係爽膚水之前啦，我就會搽一搽佢啦。仙人掌之後可唔可以上眼過？可以啊，可以上眼皮㗎，上晒眼皮啊，一定要啊，因為你眼皮咧依個位咧係好鬆㗎。你一搽咗咧，其實你見到我咧，真係算係咁噶啦。其實真係咁唔鬆咧，其實我自己咧好鬆嘅眼咧，即係有陣時我都會有啲事情工作上面事情嘅打擊咧，我個人都會頹晒嘅。咁我就搽完啦，埋塊面度之後咧，我就靜咗咧，就做呢個動作咯，掃晒落隻眼度，我掃晒隻眼，我眼都油晒㗎，咁樣係幾好㗎，真係講真幾好，對呢個凹陷眼。即係嗰種我哋成熟咗係好難避免個眼會凹嘅，凹陷眼係幾好，所以點解我會搽到癲入晒眼咯？因為我搽得好邊嘅，搽到好邊嘅位，咁令到個眼窩冇咁凹嘅，咁樣咁所以你哋都係可以試，唔驚嘅，唔驚噶。要問下，係啊，你問啊，真係其實我個女真係講真，晚晚都仙人掌之後㗎。綠色嗰部，綠色嗰部，眼肌啊咩先啦？咁咧我女咧晚晚都仙人掌之後，因為佢咧我咪話佢雀斑仔嘅，我有幫佢點斑嘛。其實佢已經係淡咗，跟住咧其實當淡咗咧，淨係搽仙人掌之後咧，其實都會走嘅咁啊。連小朋友女11歲佢都搽到，我仲要係連cream 嗰啲反而冇俾佢用，我諗住都係俾佢一路帶住都係用住呢隻咯咁樣。咁點解咧？因為即等佢用最 natural 嘅嘢去保護佢皮膚，因為佢似爹哋咧係好薄嗰啲牛奶肌啊啲皮膚，咁咧，但係你有冇聽到呢句好靚嗰啲啊？唔係嗰啲嘅，但係即係好薄嘅個好粉紅底，咁所以佢咧啲會好容易會變雀斑女，咁所以我就由細到大都會幫佢搽仙人掌之後咯，咁樣咁而啦，搽完呢一個我哋嘅。呢個膜你有冇俾啊？冇啊，賣晒。咩啊？透明膜都賣晒啦。哦。係啊，跟住另外嗰個咧，嗰個叫咩啊？嗰個叫海豚咧都賣晒啦。海豚度。我唔係我不斷乜嗌人咧，我呢度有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咁樣。咁呢個咧賣晒啦，原來呢個已經。咁我仲講咁啊，咁乞人憎啊嘛呢個。OK，咁我要繼續講啦，因為你哋好多人都收過嘅。嗱，依塊膜咧係非常之好，因為咧韓國咧，淨係依塊膜咧賣咧，都講緊咧10片咧收你幾嚿水。咁其實佢就係愛嚟咧，幫你吸入你嗰啲精華或者啫喱塊面度咧，就係唔流失咁解啫。咁咧依塊膜咧就對眼咧係好好嘅咁樣。咁你見到我不停咁吸入，我冇搽嘢，佢都攝住咗，因為呢個係一個食物等級嘅一個膜啦，係。即時你乜嘢都唔搽，你見唔見到我已經係攝住咗㗎啦？佢係唔俾你透氣，咁樣幫你咧就將你嘅所有嘅精華就滲落去塊面度。所以我嗰陣時教大家咧，你用啫喱嚟做啦，你用油嚟做都得㗎，用嚟油敷髮。油嘅話你就敷3至5分鐘，見好即收。OK， 啫喱嘅話咧你可以敷10分鐘咁樣，10至15分鐘。嗱咁
我哋咧就首先搽咗呢一隻愛鼻涕，呢個愛鼻涕咧就係非常之好用嘅，就係可以將我哋塊面咧個皮膚特別鬆弛，特別啲倦容咧，其實佢係修復得好快。搽幾厚咧，我哋將成隻眼搽咁厚，得唔得？搽咁厚 ，OK， 呢個係好緊要。搽完咁厚之後咧，跟住咧你就再加個海豚面膜。咁咧你都知啦，咁或者就係依一個面膜 ，OK， 兩款卡住嚟用咁啊，因為海綿面膜咧又係幫你個皮啦一個唔透氣一個深層嘅一個嘅滲入啦，咁而咧呢一個咧亦都係嘅，咁海豚面膜咧就會再係點咧？佢入邊咧就呢個係焗住佢，等佢唔好流失嘢。咁而咧海豚面膜咧就係咧幫你個皮膚咧就再滲入一啲嘅精華落去，因為入邊咧有極高嘅高聚糖，再加埋呢個海豚面膜嘅皮咧，就等於即係其實佢扮海豚嘅皮啦，就係一個好可以散到熱，但係佢亦都係幫你能夠將所有嘅水分保護咗喺你個皮膚裏邊嘅呢一樣嘢。嗱，咁你而家咁做咧，你嚴重者啊，你敷完塊面大約5分鐘，你鋪塊依塊膜喺個面度，落個依個 mask， 我搣咗先，鋪塊膜喺個面度。OK， 鋪落塊面度，跟住之後咧5分鐘之後搣走佢，跟住你就再用個海豚面膜敷落塊面度10分鐘。依個 facial treatment 係你成塊面會靚得不得了嘅。OK， 跟住咧你呢一個啦就叫做完噶啦。OK， 做完咁跟住咧你做完之後咧你就咧幫我再搽埋呢一支嘢，跟住就再搽你嘅 eye serum 啦，再 eye gel。跟住就瞓覺覺咁樣，咁呢一個滲透力咧就會係高出3倍嘅。你要自己試，因為你試完之後你就會見到你隻眼第2日咧係會你搞咗好耐嘅一啲嘅紋路咧，你會覺得好明顯係淡咗。咁你話我一做呢個咪得咯？唔得，你一定要1、2、3日做咗先，因為呢3日咧係好緊要，你個皮膚底層夠咧，你用呢個 gel 咧，你先會刺激你啲性態更新咧會再勁啲嘅。OK， 嗱咁跟住啦，我就點解話叫攞部眼機啦 ？OK， 如果你隻眼咧非常之弱嘅時候啦，咁咧你就可以咧再攞埋呢支嘢搽落隻眼度，跟住就再用呢部眼機做一個嘅導入。啦 ，OK， 佢有熱能嘅，唔使做熱能 ，OK， 咁樣，因為我哋唔好抽乾我哋眼水分，我哋咧可以做 SPA， 做 SPA 嘅意思咧就係幫我哋隻眼咧做一個嘅即係好似人手按摩咁啊。咁我哋咧就好貼眼嘅，同埋佢4嘅，呢個你買咗噶啦，未買過自己 inbox 去即係睇啦，因為純粹我今日咧係淨係講一講。話俾你聽，你哋可以咧係做呢樣嘢。平時你哋眼皮鬆咧，成日都諗唔到辦法點樣令到個眼皮提升，絕對唔可以做呢個位，因為一做呢個位咧，刺激到眼球就會令到個眼壓上升，眼壓上升會影響隻眼嘅，唔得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擺喺呢個位度，慢慢向上滴一下，細細力嘅啫，咁樣滴一下，刺激佢，等咧個肌肉咧，佢就慢慢咧。滴高翻依個眼皮依個位，咁你做完之後咧，你會見到啲雙眼皮咧係明顯地嘅提升。咁你話我前面都得啊，咁你就喺個眉骨位度啦，眉骨位做，用力啲壓落去嘅，咁樣等咧隻眼咧，慢慢個眉骨咧就慢慢咧滴翻高，嗰個眼窩就冇咁凹陷感，同埋你個眼咧嗰個叫做我哋嘅眼嘅眼皮咧，你就可以咧變翻咧冇咁厚啊。咁樣咯，所以其實好緊要呢個。你做完之後，你見到呢個位咧，其實佢係成隻眼，呢隻眼係圓好多啦，圓咯。呢個就長眼咯，佢就會圓眼嘅，就係咁樣。咁其實就當你隻眼圓咧，就因為你個眼皮滴高咗。如果我呢隻眼長咧，如果我滴高翻佢滴高個中間位。咁所以我呢隻眼都可以圓啲嘅 ，OK？ 我係咁用嘅仙人掌之後打一底，再搽精華，再用海豚面膜都啱，正確嘅，正確。不過呢個咧係我哋叫做搞我哋嘅眼嘅配方咧，你用精華咁嚟用咧都得嘅，咪覆蓋到隻眼。但係如果你咧做眼嘅話咧，你見到啊呢隻眼 gel 封完咗呢個透明膜咧，佢仲會有沉喺個面度㗎。咁所以咧你就再可以封埋呢個海豚面膜，封埋落去。記住濕水啊，唔好乾住咁去啊！濕咗水，佢入邊咧啲精華就會彈起噶啦。跟住咧，你就敷落去。眼肌咩曲啊？幫我
睇睇個眼機啦，我要開翻個平價俾你啊，因為早排佢哋有平台幫佢做咧，佢哋加翻個價。我哋知我對你哋好好噶啦，你幫我睇翻先。我上次開過一個平價係100幾蚊嘅啫，咁所以我要咧俾翻 Karina， 我係要俾翻個價嚟嘅，係咪？因為我之前係改咗噶，咁樣，因為佢哋出邊有人幫佢做直播，咁佢就要我幫佢提翻高個價，唔可以用呢個價繼續做咁樣。咁跟住做完個 gel 咧，跟住你敷完個海豚面膜咧，其實你成塊面啦，你就已經係吸咗好多水噶啦，跟住你就再加呢個油落隻眼度，跟住就用機，跟住你個眼部嘅提升咧，仲會勁好多嘅。而呢部機咧，佢有一個好，你買咗一定要用 SPA 嘅模式，因為咧EMS 咧呢個叫做導入啦，係好緊要。但係做 SPA 咧，刺激你哋依個位，你平時你哋唔喐得㗎，隻眼唔可以大力捽㗎。但係用 SPA 咧，你就可以好簡單。你哋唔識得我眼嗰啲人咧，你都可以用佢眼機咩講要話俾媽咪知。好啊，我而家問緊，佢哋喺度整緊啊，阿妹喺度用眼鏡得唔得？眼鏡嗰部咧就做唔到眼皮嘅 Toki 眼咧係做依個位嘅，眼機嗰部咧佢係做依泡肉嘅。佢因為佢嗰塊貼片咧淨係放依泡肉，佢就做你依個深坑嘅，但係咧佢就唔做個做唔到眼上面咯，就係咁咯。但係你用眼機當然都可以嘅咁樣。咁你打咩 C-Lab 得唔得？打咩 C-Lab search 佢嗰個內容咯，咁樣嗱，咁我而家叫佢哋揾翻最平嗰個價俾你哋啊，咁樣咁，因為平台人哋做完咧，我就可以上翻個價120蚊，我話滿唔滿意？人哋做緊299，我120蚊 ，OK， 咁啊滿唔滿意？咁啊上架先，好豪係咪啊？呢個好豪係咪呢個？咁啊你都要係咪？一陣撳啊！我而家出俾你120蚊，咁啊出面賣緊200幾蚊嘅。290幾，好似佢哋做緊290幾已經抵啦。唔好理啦，照出，因為有陣時照出，因為我有啲美容院咧，佢買嚟係送俾啲客，所以咧美容院有啲機喺我度嘅，就係咁啦。七色面機好用，哇！七色面機啦，我話俾你聽，你係咪講大嗰部啊？我嗰日去咧思林做facial 嘅時候。佢間房就係放住我賣俾你哋嗰部七色面機，你知唔知？我望到之後，我係咁啊！居然你喺度嘅，你知唔知？嗰部七色面機啊，梗係啦！你諗下，思林都唔係一個平嘅集團嘅一個美容嘅公司啦，人哋係用靚機㗎。佢哋嗰間房咧，佢哋都係我賣俾你哋嗰部嘅七色面機啊！嗰部面機係韓國㗎，即係佢當然中國製造，但係韓國全個國咧都係用緊呢部機，包括香港嘅一啲嘅。即係叫頂流啲嘅美容院啦，其實佢哋都會係用咯，即係佢入邊間房就係有依部機咯，咁樣咯，咁樣跟住我都好驚訝咁樣。咁而家眼機你哋未買嗰啲，你哋自己揀啊！100，我原本冇諗住講㗎，即係啱啱你見到我，因為我想教大家咧點樣去用呢一個咁樣，咁你就咧可以做咗呢一個15分鐘之後，跟住連埋精華，再加埋眼機就導入落去隻眼度啦，咁樣。導入眼機咧，一個星期1-2次就夠啦，得唔得？因為我哋咧但係記住咧，出邊平台咧，佢哋咧就好老點嘅，就會叫你貼埋落眼邊，咪成隻眼皮脹咗咯。我同你講，千祈冇事，知唔知？因為眼壓咧一刺激咗係好麻煩嘅，咁樣咁，所以我哋咧眼骨上面就好好噶啦。咁呢個位咧係我成日都做嘅，咁樣同埋呢個位，所以我咧冇呢個眼底乜呢個。呢個嗱激笑咧會有一條嘅笑，呢個條咯，咁樣咯，激笑咯。眉心可唔可以？眉心係咪眉心都可以搽眼 serum 收緊？冇錯，但係其實眉心咧你可以跟翻面嘅，就係咁啦。但係依部機都可以用眉心嘅喎。如果你條深坑紋咧，你就搽呢個 gel。哎呀死啦！我有個客唔記得覆佢添，我要一陣間覆佢。我要好似 Candy 啊，我要教佢點樣
將啲生紋走啊。咁啱啱先醒起，你問翻我條紋，我又突然之間醒起佢條紋，搽呢個 gel 擺落去，跟住咧就放。等個紋咧放鬆，因為勝肽咧係放鬆皺紋非常之叻嘅。咁另外咧，佢又補水補得好好，咁啊顴骨就會彈上去嘅。咁所以好好嘅全面用。咁你可以沖涼前用啦，咁或者我沖完涼之後會搽佢啦，或者咧我就當 sleeping mask 嘅。3個方法都非常好。咁呢個咧就4至5日就嚟做佢啦。OK 嗱，咁如果你用眼機咧，120蚊嗰個咧就 R316，R316，R316，咁佢係德國品牌嚟嘅。OK，咁啊當然部機都係中國製好普通㗎啦。咁但係120蚊咧，德國品牌你有保養俾你啊，真係抵啦！你明唔明啊？抵㗎啦，呢個真係啊咁樣。咁而啦，另外咧就再到咧，我哋4至5日用完咧，我哋就到6至7日啦。6至7日。就係一個拋光術。乜嘢叫拋光咧？我哋就令眼紋啦。我哋眼紋咧，其實因為我哋啲眼呢啲話好乾啦，同埋成個人好 dry 啊，咁所以咧就變咗啲眼紋咧好嚴重。咁我哋咧就叫拋光術咧，就係令到翻我哋有翻乾澤。點解咧？嗱，你要留意下點解叫拋光術咧？即係我唔係亂吹嘅，就係點解咧？因為你哋化妝咧，如果譬如打陰影啦。令到個人係個眼咧，個人後生啲咧，係咪會掃一下乾影喺依個位啊？係咪啊？會掃一下乾影。其實咧，點解我哋6至7日咧？其實就將你依個位打翻乾。咁你呢個位打翻乾咧，就唔係做化妝嘅，就真係幫你掃乾啦，係將你依個位嘅所有嘅紋路掃翻平去。咁我哋個拋光術就係咁解咯。咁所以咧，其實你虎紋咧，你頭先我講嘅嘢，你虎紋嗰啲你一套都可以咁用嘅，係好好嘅。呢個深敷虎紋加肌嚟咁樣導佢咧，你條紋係好淺嘅咁樣。咁啊而啦，呢一個咧就係點樣用佢咧？我哋就叫做啦點啊一次過曬冷。曬冷係咩咧？我哋首先就用呢個愛鼻涕嘅眼嘅精華。成個嗱要搽得厚嘅，唔好慳住用啊咁樣，因為我哋要用高密度嘅滲透，令到我哋個眼底、我哋個眼肌咧彈翻起。OK， 跟住之後咧，你就嗱首先做呢啲嘢，你可以搽仙人掌之後個底度，呢個係極贊成嘅。OK， 亦都係對你好嘅。咁而咧，我哋就搽我哋嘅眼嘅 serum 啦，眼嘅 serum。咁呢支咧就真係專貨眼嘅精華。呢個眼精華咧就係一個油嚟嘅。咁我哋上個禮拜都已經係不停咁介紹俾大家，亦都係咧因為用眼油咧，好多人咧都係會用下咧，佢就好似見到咁油咧，就有啲驚啊，就會擺埋咗一邊。咁你千祈咧就唔好咯，因為其實市面上面嚟講咧，真係冇一款嘅講緊係我哋俾大家去用喺眼嘅一個眼油嘅。咁而呢個仲要係入邊咧，唔係俾啲普通油嚟，仲要俾仙人掌籽油嘅成分俾你。咁我呢隻我 long run 嘅，咁不過今日咧 long run 即係意思我長賣嘅。不過今日咧就佢哋啦，就上個禮拜就嚟完噶啦。哎呀 Candy 咯，咪就係問你，就係唔記得覆你咯，係咪啊？係咪唔記得覆你啊？嗰個紋啊，你咪問我條紋啊。我啱啱先醒起啊，唔好意思啊。上年係買晒，而家等緊收貨，仲有乳香等緊，乳香到咗。不過出邊攞張乳香。乳香不過得200幾支，仲有一批乳香精華，唔該你，得200幾支，仲有一批係嚟緊，因為乳香咧係好難生產嘅。咁我其實落咗咧800幾支，咁佢都係200咁樣翻。咁所以你見到我哋做嘢咧，我係好即係已經係追得個貨期好好俾你哋。咁啱你哋咧就唔係全部一次過收，咁所以咧我就應該都夠出嘅。咁呢個咧就係乳香翻咗啦。呢個係我聞下個味先咁樣，哇！真係啊！呢個乳香咧係好難做嘅咁樣。咁嗰陣間今日唔係講乳香啊，我禮拜5先講好嘛。咁但係咧乳香咧係一個點解我哋會同仙人掌籽油都係會咁稀有咧？其實就係講緊都係罕有性咯，但係。同埋佢效用性好高，所以佢就貴。但係其實佢都係個程序上咧，佢係好難，因為其實佢唔可以直接搽面㗎。仙人掌籽油咧，佢就係罕有，所以令到咧你係好難佢罕有咧，就令到佢係好難咧生產到咁多出嚟，就係咁樣。跟住咧，我一陣間順便一次過講埋俾你聽點樣去你嗰啲個心嘅紋，好嘛？我哋大家一齊試就係咁啦。嗱，咁我哋咧就另外咧就呢一支啦，眼呢支啦，嗱係佢嗰個眼嘅眼紋
成日都用仙人掌之後敷面膜好正，係啊！你第時收到乳香，你都再用埋佢啊！我自己都覺得真係冇對大家唔住，應該呢支嘢真係講真係好好用嘅，同埋嗰啲收嗰啲浮浮腫腫咧係幾好啊！麻煩你唔好意思啊，行來行去啊，幫我攞支微針精華，微針精華係啦。嗱咁呢個咧點解佢咁勁咧？因為佢仙人掌之一。仙人掌之後咧，佢就抗氧化，同埋一個膠原蛋白嘅增生，同埋咧佢有好多嘢嘅。佢仲有個我最中意佢嘅，有一種好似有啲薑薑地嘅 feeling，其實係一種馬鞭草嚟嘅。咁馬鞭草咧就幫我哋去浮腫，咁所以我就話如果你眼腫嗰啲你一定要用。同埋咧成日講生肉粉咧，其實係一個專業形容詞，其實就係維他命 E。咁呢個對眼係非常之好嘅呢支嘢。咁咧而你哋即係成日會驚咧話用眼油啊會令到我嘅眼啊做咩？呢個做咩？白色呢嚿嘢，呢個咩？冷氣機啊，做咩？好凍啊人哋。我入邊又關你事，我即係入邊度凍啊！唔好意思，我入邊冇冷氣機都關你出邊事，唔係你知唔知我咁多仔嘅咩？我就冇咁麻煩咯。阿 Min 姐入嚟俾支嘢我，你明唔明啊？跟住佢攞我冷氣機掣，我入邊個冷氣機都關你出邊事，點解要？咁你都管我？原來佢就係講坐喺我對面嗰個女仔凍咁樣啦。乳香精油乳香，麻煩幫我 keep 低啊！我啲 fans 真係好緊要，因為你哋用嘅嘢咧係好值得我哋去留低嘅。佢話用完仙人掌之後加乳香面膜非常正，冇錯，我都未拎啊，因為乳香面膜我仲有3000片未翻啊，我自己用晒我3片啊，好正啊！我今日個皮膚狀態好好啊，我乜嘢都冇做啊，其實係。我淨係搏命咁搽嘢，同埋我琴晚係用咗依個咯，好好。其實我咁唔夠瞓咧，應該好樣衰嘅，就係咁。我今個禮拜都麻麻地夠瞓，但係個狀態幾好，我覺得幾精神咯，就係咁樣咯。同埋我屋企咧，我屋企個皮膚會靚啲，我公司嘅皮膚會差啲，因為我啲燈好衰。咁但係我哋見到我今日啲燈咁嘅狀態都 OK 嘅，即係證明我皮膚靚咗，耶咁樣啦。嗱咁跟住啦，搽完佢之後仲有咩咧？嗱而家買3送1啊，你哋。未會完㗎，呢個嗱，到時你唔好食，即係唔好同我講話要我加嗱，有啲熟客咧，其實咧我係會幫到佢哋啦，盡量幫到啦。但係有陣時咧，如果真係出晒貨咧，嗰邊已經訂晒數咧，我冇訂多咧就加唔到嘅，加唔到啊！嗱咁呢個咧，所以咧大家要留住嗰個優惠先。你已經好多人留咗㗎啦，好多人留咗咧就唔使繼續留嘅，留咗未留嗰啲咧就真係咧要留咗呢一個優惠，因為。買3送1咧，好好，真係好正。我老公都係搽依隻嘢嘅，男人都搽。你諗下，就係因為咧，佢覺得咧，佢搽完之後咧，佢覺得好咯，即係好簡單嘅就係男士用嘢，就係咁簡單。咦又問，即係話我要去搽咁多嘢喺塊面度，到而家佢自己搽就係咁樣。咁啊，呢個嗱眼油講咗話，上面就係眼精華咧，就頭先我講嗰隻眼油。OK， 買3送1啊！買3送1，而家自己打Y1455加3，就自己送多支俾你。Y1456咧就係個眼霜，都係加3，就會送多支俾你。你哋 keep 翻上次做完之後半年都冇做過買3送1，咁所以咧你哋自己計翻條數。究竟其實係咪應該要補多少啲貨？咁等我哋咧今次訂呢批平貨咧，就加埋你落去，跟住然後咧你就可以之後自己慢慢去收。咁而家你哋都跟住呢個方法啦，其實就即係我哋都係可能我哋未諗到個好完善嘅方位去做。其實而家其實我哋都咁樣幫大家咁樣收貨咧，都好清清楚楚啦。即係大家睇到個 record， 最緊要啊，千祈唔好揾個腦記，就係咁樣。因為我覺得咧太亂嘅，咁我哋係用電腦嚟去同大家 hold 住呢一樣嘢。嗱咁而啦，呢個眼霜究竟係啲乜咧？嗱真係咧，發個腦咧用咗4個工序去提煉維他命 E 同維他命 K。嘅爆燈嘅一支嘅眼霜嚟嘅，咁佢係有打針效果嘅一個眼霜，而你係可以搽多啲，對你嘅眼咧係會好好嘅。咁你用呢個咧，我次次都同大家講，你碌幾下得，碌3下得㗎啦，唔使搏命咁碌㗎，咁樣。咁而咧呢個未碌熬到出嚟咧，就要咁咧，跟住咧佢就會自己奔到出嚟㗎啦。跟住咧你就揩落去，跟住你就
搽口少少都唔驚嘅。哎，我做咩搽落塊面度？話明我今日化咗個妝唔搽噶嘛，我搽落塊面度忍唔住。搽口少少，搽口少少咧，咁你就啦，你而家見到我咁樣啦，我搽咗落去啦。其實我係冇做任何遮瑕噶，我真係 exactly 個眼就係咁樣，就係咁樣。咁而你咧搽落去係一啲都唔黏立嘅，同埋佢有控油嘅效果，吸收力係非常之高。而大家聽住啦，呢支嘅仙人掌之油咧，其實佢係喺摩洛哥度做嘅。咁而咧呢一個咧一個嘅品牌啦，咁佢哋法國嚟講咧，佢哋就會係喺唔同嘅地方去，即係最靚嘅仙人掌之油嘅地方咧，就係摩洛哥沙漠嘅地帶。所以你哋收到去搽落去個效用係非常之高，活性係高過你喺出邊其他用嘅係完全唔同。如果你隻眼係好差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搽咗個眼霜再敷眼膜嘅，呢個係一個終極嘅日常保護嘅一個做法。嗱，好啦，頭先講緊，俾多次俾大家睇啊！呢兩個就係咧我哋嘅眼精華同埋眼霜嘅兩個嘅優惠。OK，Y145、Y1456。OK，咁跟住咧，另外咧就再到咧，總之買3支就會送多支俾你。另外咧就再到咧，我哋嘅講緊成個出門啦，一路咁講。呢個咧就係咧做完個眼油、眼精華、眼油，唔係即刻搽眼霜，搽個外鼻體就係呢一個 gel， 搽落去個眼度，跟住再敷翻頭先我講嗰個眼膜，呢個就真正叫做三文治式嘅敷法啦。呢個就係可以咧幫你個眼紋啦核爆咁樣走啊！你知唔知？好勁嗱！咁你話啦，我做完1個禮拜，你好明顯你個眼嘅衰老狀態一定係減淡嘅，眼嘅鬆弛狀態一定減淡嘅，跟住咧個黑眼圈一定減淡嘅。若果你見到1個禮拜好，你重複1、2、3、4、5，絕對唔好話覺得呢一個係最好嘅，見到呢一個效果嚟啦，我話俾你聽唔得，因為其實個底嘅水分。7日為一個週期，重新再嚟過1個月，1個月之後你成個眼嘅個週期就會靚翻好多噶啦。跟住之後咧，你咪變咗就得閒就做下咁樣咯，咁樣嗱。咁我哋咧開頭朝早究竟係點咧？又嗌你啦，妹唔好意思啊。麻煩藍金菊嘅爽膚水，同埋呢個嗰包叫咩？嗰包啊呢度藍金菊嘅爽膚水。嗱咁樣，咁我哋咧朝早咧其實係點用咧？朝早咧係好簡單，因為你朝早做唔到咁多嘢，但係我哋咧朝早咧係可以好簡單揾個爽膚水抹完，呢個抹呢個過程一定好緊要，特別係呢隻爽膚水，你抹完晒咧，其實你跟住咧你就再搽翻用呢個爽膚水，呢個咧係藍艾菊嘅爽膚水嚟嘅。佢係幫你1分鐘，幫你即時收腫降紅，眼皮腫用呢支 OK。嗱，佢有2個噴頭嘅，一個咧你就見到柱狀啲嘅，一個就係水狀嘅。佢呢個係因為呢個通常我哋都用贈品式咁送啊，係佢哋自己出㗎。咁所以咧，如果你出咗呢個水泵狀頭咧，我都冇辦法。因為其實佢哋係贈品形式出，有陣時佢哋係跟咧愛嚟做一個 treatment 咁樣咧，佢哋就會做泵頭，有啲陣時佢哋做噴頭咁樣。咁呢個咧擠咗落去啦。如果你泵頭嘅話咧，你就咩擺落隻手度，跟住就印咯。咁而另外咧，其實就可以用呢個傳動棉嘅，我成日都介紹大家噶啦。因為呢個咧就有咩好咧？就係咧，如果你用咧傳動棉濕晒成個眼嘅棉位咧，跟住咧你就咧。將佢咧敷落你個眼底度，你一路刷牙，抹咗成隻眼先，跟住一路刷牙咧，就擺呢塊嘢喺個眼底度，一路刷牙咁樣濕晒噶啦已經。首先咧掹開2片，好快嘅就唔會嘥你好多時間。敷抹印完貼喺呢個位度，知唔知貼喺度？跟住就刷牙啦，刷完牙抌咗佢。呢一個方法，你個黑眼圈會黑眼紋會淡得好快，因為你第一下你就幫你嗰個眼嘅毛孔打開咗，你會激活翻你眼底嘅肌膚，跟住你就跟翻啦。呢個
眼嘅愛鼻體，然後咧你就可以用咧依個眼嘅精華，跟住咧就眼 cream 你用，咁就已經搞掂啦。我哋恒常嘅做法就係咁樣。咁如果你話啦，我個眼好重啊，我哋未有送過啲棒棒俾大家噶嘛。咁你搽咗眼油嘅時候咧，咁你就用個棒棒嚟碌。你有碌同冇碌係爭好遠嘅，碌3下嘅啫。你記住唔好超過10下眼咁樣，咁3下碌，跟住咧眼咧嗰啲浮腫就會消咗嘅。唔好碌眼蓋，眼骨可以碌。咁碌咧，跟住你就個人提升咗，跟住就搽眼霜，跟住咧日頭就咁用啦。夜晚你做完我哋頭先講嘅 even 三文治，哇！你話嗰隻眼已經好多嘢喎，咁你覺得隻眼好多嘢好黏立嘅話，你就搽埋眼霜，跟住就收咯，收就停止啦。咁如果你呢啲咧，如果你另外一個做法，你就濕少少水，輕輕抹走佢，咁你就又要再搽噶啦。呢個再加眼油，再加呢個眼霜。嚟去用啦 ，OK？ 我見到咧，卡文問我哋全到面甩突面係貼喺面，冇錯，貼喺皮膚，貼喺皮膚，唔貼喺皮膚做唔到個效果咁啊。嗱咁所以咧，你見到咧，我哋個 treatment 咧就係1至7、1至3、4至5、6至7 ，OK？ 嗱咁呢個咧，大家留咗未？未留咧，陣間就出翻去留言。我之前都解釋過點解我要咁留言噶啦，因為我淨係俾我哋啲熟客去攞嘅一啲資料嚟嘅，咁樣咁就無謂周圍咁樣亂發貨，就係咁樣。嗱咁我哋咧呢個大家就可以 save 咗佢啦。咁或者如果你出貨話，我想要一張我 Suki 咁樣留言度備註，好嘛？咁我哋都會可以 print 埋俾大家嘅咁樣。嗱咁你見到咧成個系列啦，做完之後啦，個愛鼻涕咧好正嘅，你哋自己睇下啦。誇唔誇張啊？真係好誇張㗎！愛鼻涕好靚，啲皮膚會變得好有光澤咯，就係咁樣。佢除咗係用喺個油度，佢蘋果肌彈得好快嘅，咁樣真係好嘅一樣嘢啊！咁樣咁我哋咧嗱。如果咧愛鼻涕其實呢個 gel 都冇乜 ，OK， 咁我哋不如咁樣啦，係嘛？我哋準備咧嚟緊都會玩抽獎，我哋送呢一位啦，呢個啦，係嘛？送之前咧，大家不如幫我咧用過嘅朋友就係講一講呢個愛鼻涕嘅好處，好嘛？我哋愛鼻涕嘅好處，即係你用過 feeling 啦，俾我可以 cap 低啦，可以做一啲宣傳照啦，又可以咧更加多朋友仔啦會入去我哋呢個嘅油嘅世界，哈哈哈哈咁樣啦 ，OK， 嗱咁大家可以留一留言，咁如果咧你哋留言咧留得多我先撳呢個啊，留得多先撳俾佢哋，幾衰啊！留得多先撳咁樣，咁呢個就俾你哋抽獎就送一位嘅呢一個價值500幾蚊嘅一個嘅愛鼻涕嘅一個 gel， 好嗎？咁啊呢啲買得多嘅時候就點啊？豪用咯喺屋企，豪用啦。OK， 咁你話啦，愛鼻涕頭先你講嘅一個 set。嘅呢一個要咧，呢一個central 你喺出邊有一個 post 嘅，你打+1咧，佢會自動系統會俾你㗎。嗱咁我咧第一，如果你個基底咧係完全好似激活唔到嘅，搽埋呢個嬰兒水，我講咗幾10萬次㗎啦，因為呢個佢就嚟呢個臨尾呢個 set 冇啦，同埋嬰兒水咧激活肌膚係非常之好嘅，搽埋嬰兒水，因為愛鼻涕嘅一個嘅精華水嚟嘅。跟住啦，另外啦，再俾大家睇啦，就係頭先我講啦，如果你係話突然間唔知做咩事，想試下一個 set 嘅，咁呢一個 set 咧就3樣都有啦，做埋多呢2日就會消失，所以你等埋禮拜5嘅直播咧冇噶啦，呢個 OK 係冇噶啦。咁呢個880蚊一套，再送多一支愛鼻涕嘅噴霧10 ml 俾大家，就係呢一個咁樣，就係呢一個。原價3579蚊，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全部嘢都係貴嘢嚟嘅。咁呢個10片嘅眼膜俾你試試啦，一支嘅精華俾你試試啦，愛鼻涕嘅啫喱一個。咁呢個係2 set 27，咁禮拜5咧就會完全係會消失噶啦，咁樣 OK，咁樣咁所以咧就我哋落咗數話加唔到啊，咁樣咁跟住啦，另外咧就再到咧我哋嘅愛鼻涕嘅精華啦，咁樣咁我就呢度出咗呢個先，就係咧我哋嘅保鮮面膜。嗱，呢個係面膜啊，如果你成面做嘅面膜咧，就係頭先愛鼻涕嗰個全面版咧就係呢個曲，呢個699 50片，自己有需要補就補啦，呢個咁樣。跟住咧，另外咧就再到咧，我睇先幾廿樣嘢。另外到邊個？另外咧就你幫我撳埋個
外鼻涕嘅啫喱得唔得？哦，外鼻涕嘅啫喱，等同事就啊，好運192嚇。啊，我192啊，我都唔記得咗啊，係啊，依個我都唔記得咗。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唔見咗張紙，因為我你撳啊，你撳曲，你哋自己撳啊。Sanjo，如果你想買利提曲啊，啱啱撳咗出嚟啦。咁有個套裝5盒嘅套裝，1596蚊，有5個 R192，即將會淨係得3個咁樣，咁所以5個呢個咧又係冇咗，咁所以而家咧呢個就最抵，因為係429蚊一個嘅咁樣，咁所以2個以上就399，跟住5個就會再平啲，咁啊最後就只會停留翻淨係得3個，就係講緊呢個 gel 啦。OK， 呢個係好好嘅。我哋如果介紹咧佢哋牌子嘅 gel 咧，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包括禮拜五啦，即係漏少少俾大家聽咧。禮拜五咧佢哋有仙人掌籽油嘅 gel 啊！哇，仙人掌籽油嘅 gel， 呢個係外鼻涕嘅 gel。哇，仙人掌籽油嘅 gel 我都等得超耐咯。佢一路開頭嘅時候咧，俾咗細細啱我，等咗足半，我諗超過9個月嘅時間咯。咁樣咁而咧禮拜五話俾大家聽嘅時候，大家一定唔可以錯過，就係因為咧，除咗仙人掌籽油嘅咧之外，個 gel 喎，即係講緊呢啲咁嘅啫喱喎，仲入邊有啲咩咧？有羊胎素，哇！好似仲有富勒烯添，哇！知唔知啊？一啱裏邊已經有啦。外鼻涕 gel 好保濕，用完好乾淨，係好乾淨，係喎。啱啱你先開始打喎，知唔知啊？我以為係，我又唔記得咗啦，你知唔知道？已經係外鼻涕嘅 gel 咧，最好咧就可以用到去油，就或者呢個都係你哋話俾我聽啊！真係知唔知？慳翻好多打油錢啊，同埋唔使令到塊面同埋頸有粒粒印，係冇錯。因為咧，其實油咧係個過濾性嘅病毒嚟嘅，有陣時有啲人咧就成日覺得咧係因為擦油引致啦，咁其實係過濾性病毒嚟嘅。咁但係咧，當你咧冇，但係有一啲叫油膏係幫佢燒咗佢嘅。但係呢隻嘢咧，真係你哋話俾我聽，原來係可以咁。咁咧，當你哋話咗俾我聽嘅時候咧，我係話俾你聽嗱，我真係好癲嘅。我點解癲咧？即係其實 Lason 呢個我都唔應該質疑佢啦，係咪？買一個都得啊，可以啊，可以買一個。禮拜五又破產係，我都想唔講俾你聽咯，費事你個心咧緊張啦，就係咁樣。嗱，我咧就淨係咧其實我好變態嘅，我講咗嘅嘢咧，我真係做嘅。你知唔知道我所有嘅嘢，佢哋俾我 report， 我俾你哋嘅嘢安心度係點咧？我自己拎出去全部做 SGS 嘅，係我自己俾錢嘅。你知唔知？我再去化驗，我定期一個時間咧，我就會去化驗，因為我點講咧？我賣得俾你哋，你一個你哋唔識嘅牌子，而去你幫我買咧，大家睇睇呢個 gel， 我攞晒去做化驗咁樣。咁點解咧？因為你哋一個我識嘅牌子，當然你哋信我。咁啊，係咪？我都話俾你聽，我應該我啲貨我一定要睇 report 我先收，因為我要睇晒啲嘢。但係啲嘢咧，我喺度陰謀論，我自己都會去，唔會每個月做一次，因為做一次呢啲咧，我講緊 check 一樣嘢，其實1萬蚊即係5-6千蚊啦一個款，其實貴嘅。睇下我究竟仲要 check 啲乜？其實我係你見到呢啲全部都係 report 咧。我一次過係做咗咁多個款，我定期抽樣咯，我會去做佢哋嘅一啲嘅產品嘅一啲 report。有咧，我其實我就一定係相信嘅啦。咁但係呢啲咧活性，因為我已經抽好多次，咁呢啲咧我就即係呢個係眼嘅精華，我都做晒 SGS 㗎，我自己俾錢做嘅，全部都 OK。所以其實我係好抌本，好打皮，係令到好打皮嘅句嘢。我家姐教嘅，好打皮，即係佢意思話真係好抌本。咁咧就係令到大家搽得安心。我亦都係一個過程裏邊嚟講，令到我係俾你哋嚟講咧，我都會安心。咁所以咧，因為佢太勁啦，佢哋嗰邊問我哋點解要嘥錢去做？我係因為我啲客咧講嗰啲嘢咧，好 surprise me 啊，好令到我好驚訝咁樣。咁佢就話係咪因為
太過好用啊！我話係啊，所以我要 check 咁樣。咁我話即係我因為我做完之後我就即係 congratulation 佢哋啦，即係其實我係拎咗去 check 啊。咁佢就話其實佢就同我講，你所有嘅嘢，你做緊嘅嘢係落翻落個價格度嘅，即係佢嘅英文嘅意思就係話你所有嘅其實你個價錢已經 reflect 咗話俾你聽。你呢樣嘢係一樣好優質嘅嘢嚟㗎，其實你唔使嘥呢啲咁嘅錢，你要呢啲 report 我哋可以俾你，但係我就話我自己 check，你俾我定時定候我都要 check 咁樣，咁我都 check 到翻嚟我都女揾我，你 check 到翻嚟我都會好開心啦，因為其實finalize 嘅回收好，咁我就自己都會好開心呢一樣嘢咯。喂，唔夠多人講嘛 ，Hello Kid 你好啊，你喺邊啊？咁我之前啦唔夠多人 ，Karina 講咗。個 gel 一個好啊！你打曲啊，個 gel 個曲係咩啊？落咗落你單容易啲入。R192N 咁樣得㗎啦。用完外鼻涕之後，敏感咧同粒粒咧都 calm down 咗，舒緩咗好多，痕都少咗，冇錯。Dorothy，如果你即係個敏感底咧，你下千人獎之後，你真係一定要早晚搽，同埋你一定要咧厚塗啊，知唔知啊？唔驚㗎，你個敏感會好好多。你現在喺曼谷估到你啊，多謝你啊！成日喺咁唔同嘅地方都睇緊我咁樣。我第一次聽你去曼谷喎，你通常咧都係啲韓國、日本咁樣乖咗喎，唔去日本啦，跟住去新加坡。Family Day 係咪嗱咁樣？咁呢個。大家未攞嘅出去攞啦，咁我就再講埋咧。頭先出咗個外鼻涕個 gel 啦，仲有眼膜啦，同埋眼精華啦。眼精華嗰個都可以撳一次嘅，你哋可以買埋個眼精華，眼精華非常之好。咁你見到我都即係自己私底下做嘅嘢，即係俾大家睇到，其實呢個係 for 我自己㗎，知唔知？即係 for 我自己用嘅所有一啲嘅 report 咁樣，咁而亦都係高成本嘅去令到大家。我賺嘅錢唔係好多㗎咋，即係但係我都係會係浮翻俾大家，令到大家係用得安心，就係咁樣啦。OK 嗱，咁啊頭先我哋今日其實大致上都係講翻呢個 treatment 啦。咁你哋未買過，你哋可以去買啦。咁而咧頭先Candy 咧佢就問咗個問題，大眾問題啊，就係話我有啲好深嘅問咁啦，唔敢去日本住係咯。我7月份咧，我個女咧放暑假，其實我都通常去旅行，我仲衰過你啊！我連搭飛機都唔夠膽我諗住翻大陸啊，知唔知？我諗住翻大陸啊！我同我老公講咧，去啲可能 resort 區啦，因為而家大陸都好多地方都靚，咁我哋自駕遊噶嘛，咁就可能揸2個鐘頭車，咁啊去一啲嘅靚啲嘅，即係一啲嘅地方啦。咁其實而家大陸真係好多嘢都好靚嘅，講真嘅，真係嘅，我都大開眼界嘅咁樣。咁其實係去一啲諗住翻大陸，因為我女咧好恐怖啊！6月份咧。你哋咧見到我個面色又一沉㗎啦！我女6月記得6月28號就放暑假啦，放到8月25號，哇幾恐怖啊！你諗下，哇好咁長啊！你明唔明啊？仲要咁早放，哇！跟住你又話平時我都喺呢個時間會去旅行啦，咁就唔可以去啦，咁唔好即係唔好飛啦咁樣，咁啊跟住咧。我就諗住就去啲短咯，去啲短玩下咯咁樣。原本就諗住同我媽去下啲短嘅旅行，可能就帶我媽翻去大陸咯，就咁樣玩下咯，就咁啦。跟住禮拜就10月咧，就原本我女有 turn break 又可以去嘅，但係咧嗰個月份咧，我老公咧就出 trip，跟住咧我就喺屋企咧就即係望住佢仇視嘅眼望住佢咯。咁就要我自己硬近喺度對住我女2個禮拜。咁啊 term break 又嘥咗，咁啊變咗我就一路就會要去到12月咯，先有機會就可以去到旅行啦。咁啊6月尾都可以飛嘅，驚啊！真係驚啊！我老公叫我10月帶我女自己飛去北京揾佢嘅，但係咧我都自理能力比較差，咁所以咧我就拒絕咗啦咁樣，但係我就個心咧諗起咧，哇6月已經2個月，10月又2個星期，唉 Oh my God，真係2個月啊！即係學費我真係覺得，唉真係幾好，2個月留喺屋企喎，做咩2個月留喺屋企喎？6月尾8月25，唉恐怖真係，你知啦，而家你話佢大個咗，你更加要揾啲嘢同佢 shopping 下都好，如果唔係屋企成日都撳電話，就係咁咯。嗱咁我哋今個星期啦，大家啦。如果仲買嘢仲爭少少錢嘅話咧，記住我哋而家依個禮物咧，仲係會 carry 到去到禮拜5，可能我哋禮拜4會做直播喎。咁係咪即係聽日咯？聽日。
係喎，聽日係咯，我都未 ready，我乜嘢都未做，你知唔知？我唔知啊，因為我哋禮拜五會搬嘢啊，咁樣，咁我睇下點啊，禮拜四或者禮拜五啊，咁樣，咁咧聽日如果聽日做嘅話就提早完㗎啦，咁你哋自己想換呢一 set 可以換啦。我大女已經放緊暑假，剛剛喺新加坡參加咗畢業典禮，去得好早啊，真係。上星期買嘅維 C 係咪只可以晚上搽？維他命 C 可以日頭搽，嗰隻維他命 C 日夜都可以搽。A 醇就先係夜晚搽。OK， 頭先啊 Candy Lo 嗰度咧，佢就問咗我咧，嗰個問可唔可以一次過答佢，好嗎？咁咧大家都咧有啲嘅好深嘅問嘅，亦都好困擾嘅一啲嘅深嘅問啦，令到咧大家好似覺得咧就永遠都走唔到去嘅。我哋咧要有啲耐性，你大約俾咧3個星期，係嘛？因為唔係神仙仙丹，因為我哋係幫你嗰條紋咧係叫做即係可以做到一個徹底減淡，去到剩翻5%咁樣。咁我呢度都會有啲嘅少少細紋嘅。咁而咧點樣做咧？其實咧我哋紋咧點解會咁深壓得佢咁深咧？其實就真係入邊咧嗰個嘅水分斷裂咗，咁啊變咗好似地震咁樣咯。咁你地震咧？地震咧，即係唔係應該唔係沙漠，唔係應該講地震，沙漠咁樣咯。沙漠咧，咪個地下咪裂晒嘅。其實就係咁啦，裂到咧就係去到你個面都睇到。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個皮膚其實個水分流失咧就係最嚴重嘅時候。咁若果咧你係呢個情況底下咧，你唔係淨係做補水嘅，就幫唔到你嘅，因為補水咧精華咧就流於表面嘅啫，仲要佢係會揮發嘅。咁我哋點咧？我哋真係靠 gel 嘅。咁你哋屋企咧就應該要有一個 gel 啦，再要有邊啲啦？再有微針精華啊，微針精華呢個就好幫到一啲嘅深坑嘅。咁你哋都買咗噶啦。咁其實你哋咧就要利用呢一支，因為呢支咧係人體幹細胞嚟嘅。人體幹細胞咧就將你一啲咧已經壞死咗嘅肌膚咧就重生嘅，咁就好啱咧。原來一啲嘅深嘅紋咧就係會變咗咧放鬆翻去嘅。阿 Kit 你居然呢單嘢完咗成個禮拜，你呢單嘢你真係你一送一支嘅乳香，再送一支嘅仙人掌籽油，抌啦而家抌啦，因為禮拜五又嚟，唔係應該禮拜四啊，咪又嚟。我聽日已經禮拜四死啦，我乜都未搞其實。等我要諗諗究竟我定係禮拜五先去做到先嗱。咁如果係咧，你嘅一啲嘅新紋咧能夠減到咧，你就靠呢一支嘅一個嘅叫做我哋叫微針，因為佢咧就幫我哋咧將啲人體幹細胞打落去。咁啊點樣用佢咧？嗱，第一咧就係首先咧，其實呢個 gel mask 真係好緊要，因為佢好快補水。咁我哋首先就搽一個仙人掌之後啦，搽多少少喺個位度唔會起粒粒嘅，搽多少少，跟住咧唔好捽，即係搽完之後咧，跟住你深位啊，你唔好話成面做，或者你就係局部嗰位再搽好啲。呢一個你去到咧點樣咧？去到大劈裝嘅劈落去。我可唔可以講句無聊嘢啊？我想問下，而家佢係禮拜四放假定係禮拜五啊？係啊，你幫我問問啦，因為我睇緊我直播，聽日做定係禮拜五做大劈裝。佢話答咗你喎。我睇唔到我電腦，係咪啊？我電腦睇唔到咁大劈，擁喺你有紋嘅位。OK， 一個星期到咁擁。其實第3日度咧，你已經見到你個皮膚個有紋位咧減淡咗噶啦。OK， 咁你擁咗之後啦，15分鐘之後咧，你就洗走佢，或者抹走佢。咁咧跟住咧，你就捽勻佢啦，咁樣啦。因為其實呢個咧，你係可以爽膚水當佢爽膚水㗎。呢隻要做完之後，你唔使搽爽膚水，跟住就再搽油就得㗎啦。你記住，你雖然搽咗油喺底，你跟住之後你都要再搽多一次油嘅。跟住咧，你就搽仙人掌籽油啦。咁呢個就仙人掌籽油，我搽喺呢個位先。咁你咧就搽仙人掌籽油啦，就再搽落塊面度啦。跟住咧就再搽微針呢個位。咁咧你就擠落去你有紋嘅位置。點解？因為你要突翻你嗰個深坑出嚟。咁如果你話你冇買呢個咁樣點咧？你前面你都可以搽外鼻涕㗎，搽埋外鼻涕先。咁跟住咧，或者你搽完微針，你先再搽外鼻涕都得。咁跟住咧，你就搽喺你個位度。咁我哋一齊等一等，睇一睇好嘛？你見唔見到？神奇嗎？你見唔見到？我而家我成個呢個翻呢個叉位好似消失咗咁啊！係咪啊？
你見唔見到我依度位咧？依個骨位咧，好似連成咗一線咁啊！好似同埋你見唔見到依嚿位，好似一嚿嘢大咗咁啊！因為其實泵脹咗，喺咪度？睇到大概一字，係咪度？好似我發炎咁樣咧，嗰個位突然之間脹，成嚿嘢脹大咗，依嚿同依嚿係嘛？成嚿脹大咗嗱，我就係要依樣嘢啦。所以點解我話要你要搽埋微針？其實佢就係會即刻激活咗你個皮膚，係泵翻脹你個皮膚嘅底嘅咁樣。咁咧，所以咧，你而家見到咧嗱，依個再講啊。首先仙人掌之油，再口塗你哋覺得好深嘅米，包括虎紋各方面都得嘅，口塗落去，跟住15分鐘抹咗佢。你可以搽外鼻體。如果你冇外鼻體嘅話，就直接搽微針精華；如果冇微針精華嘅話咧，就淨係搽外鼻體。如果你咧兩支都冇嘅話咧，效果就一定冇咁好噶啦。真係講真，即係到喉唔到肺。OK， 到喉唔到肺，又要做個程序點樣去深皺紋啊？聽唔聽到啊？呢個聽唔聽到啊？程序表點樣去深皺紋啊？呢個我寫俾佢，咁係咩咗？你聽唔聽到啊？淨係見唔見到啊？成嚿你即時睇到㗎，係呢個位咧，佢脹開咗㗎。我就係要利用呢一個位嚟令到我成個你深粒去嗰啲紋咧打翻上去，呢一個係好叻嘅，呢個係好叻，令到我哋一啲嘅深紋位打脹嘅。打脹完之後咧，跟住你話啦，我搽咩啊？咁咧你就可以再搽完之後就再搽自己嘅精華啦，就跟翻我哋日常嘅美白啦各方面咁樣嚟用啦。每個星期跟住之後點咧？搽晒面霜之後咧，你就再你唔中意全面搽嘅話咧，你就再搽喺你嗰個粒個位度，再幫我咧印落去，印多層外鼻體落去，封住瞓覺幾日嘅啫，你就嗰條好深坑嘅紋咧就會好乞人憎嘅，佢就會慢慢減淡，因為你個皮膚凹咗落嘅感咧突翻上嚟，明唔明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你要即係知道究竟點做咯。其實所有嘢其實我都係教你哋係用一個厚嘅一個方式令口塗佢，但係你都要有配件嘅，即係如果你話你淨係得仙人掌、自由呢兩個咧，效果就一定係爭咁多多 ，OK 爭咁多多。但係如果你有埋at least我諗個下都有伊姿嘅啦，人體個細胞伊姿都好，總之配埋支外鼻體。如果你有伊姿嘅話，就更加好。伊姿係微針，人體幹細胞嘅一個微針。OK，咁你咁樣咧4個樣嘢加埋咧，你嗰啲講緊嗰啲咧，即係一條好深嘅紋咧，會真係會去得好快嘅。所以你見到我依啲位咧，我冇乜醫㗎。我見到咧，我即刻就自己搞佢嘅啦，知唔知？咪厚敷佢咯，即刻厚敷佢㗎。咁所以我就唔會有去到好深嘅紋咯，個面部就係咁啦。嗱，咁我哋咧今日咧有樣嘢係會 special 俾大家嘅，就有一個啦，就係講緊呢一個 Maxilab 嘅一個眼膜啦。咁我今日都係講個眼嘅一個 treatment 啦。咁所以咧，我就叫佢哋咧，呢個係我哋批俾美容院嘅一個嘅眼膜嚟嘅。咁樣咁咧，我呢一個嗱，我指俾你睇先。呢一個入邊咧就有精華，呢個叫冰柱眼膜。係一個入邊有精華嘅一個蜂巢式嘅冰柱眼膜嚟嘅，佢會係有一個嘅跟住你個眼部嘅組織啦，而去將佢所有入邊嘅一啲嘅勝態啦提升喺你隻眼度嘅。今日原本399嘅，今日咧係全部咧微針 set 有冇啊？微針嗰個你撳出嚟微針個 set 啦，微針係啊，呢個。Lancome 嘅微針呢一個嗱，今日咧係150蚊，200咪20片啊，200片咧，之前399 20片，而家係150蚊有20片，咁咧大家咧就可以試啦。咁樣呢一款咧就係一款蝴蝶形嘅一個嘅眼膜嚟嘅。就係幫我哋去雀斑，同埋佢入邊咧係全勝肽成分，係極補水嘅。如果你哋咧平時啦，即係做開外鼻涕啦，咁亦都係想揾一啲勝肽嘅眼膜，係令到自己眼咧個水分夠。因為你個水分唔夠咧，其實你做乜都冇用㗎。咁而呢塊咧，我今日專登咧頭先同你哋講，醒塊嚟俾我，可唔可以俾400-500塊俾我做一個搶購咧？咁佢就即刻應承我，所以我就遲咗成
咁耐開，咁因為我要等佢哋 approval。咁呢個咧，大家自己 keep 幾多 set 就 keep 咗佢啦。呢個咧係非常之好用嘅，咁係同埋佢封埋落條眉度，封落條眉度究竟咩咧？就會味到嘅眉骨彈起啊，令到我哋呢一組嘅一個嘅骨咧，啲肌肉咧都彈起翻晒咯，好正呢一個。咁你當佢廢紙式敷啦，因為之前399蚊20片，而家150蚊20片，你敷佢10分鐘抌咗佢都真係唔嘥唔肉痛啊！同埋咧，你呢個咧你都可以敷翻個 gel 搽落去，同埋佢本身呢隻眼膜係放咩咧？係放佢哋 Maxi Lab 嗰隻眼霜㗎。佢哋 Maxi Lab 隻眼霜咧係可以搽落隻眼度，跟住就敷眼膜㗎嘛。其實佢哋呢一個咧係放 Maxi Lab 嘅眼霜㗎。如果你哋咧都有興趣啦，之後去買佢哋個眼霜嘅優惠價咧，你可以等多一陣間，到時咧你就可以配埋呢個眼霜咧一齊去敷。我話俾你聽係真係好勁，同埋呢個咧點解我唔中意佢哋咧？因為佢入邊嘅成分咧，佢係搞全部搞科技嘅，但係佢就全部玩性態嘅成分，咁啊變咗咧，我哋刺激我哋嗰個眼部嘅肌膚咧，個激增咧係好快咯。一包係有一片，係啊，一包一片嘅，一包片㗎。咁所以咧，呢個唔好錯過啊！識貨嘅就真係要自己加4。我同佢講咗，俾咗一定嘅數俾我哋，咁我哋入咗落去就俾大家買下啦。因為今日星期3嘅直播，我哋有翻講嘅一啲嘅嘢，其實好多嘢咧，你都可能有，不過我就想咧，你哋清楚知道究竟點用。咁所以我今日又翻講啦。咁而咧，另外咧，呢一個咧就特別俾今日睇直播啊！你睇下封到位，同埋封晒成個顴骨。好掂嘅呢個，令到呢個位成個好乾亮嘅。OK 就係咁啦。咁頭先佢哋打幾個？打幾個？好少人讚我個愛鼻睇啫喎。4、6個。係咯，咁多人啊，跟住佢哋話翻工啊啫咁樣。好啦，我哋一照抽啦，好唔好啊？咁我哋咧就抽一位係送你哋自己買啊 M014，今日係150蚊。係有20片，150蚊20片 M014啊，買到就買到，買唔到就買唔到。唔係乾眼膜嚟㗎，入邊有精華，係啊，而家抽，佢哋擺緊嘢啊，等多陣，買緊隻手指撳咗啦，係咪啊？買有精華嘅，但係咧你見到佢入邊精華咧唔會流嘅，因為佢食晒落呢度。M014啊，自己落啦 ，OK， 咁樣咁同埋個微針咧都可以撳多次，見面啊，撳多次 Karina 你可以自己買埋。咁我哋而家咧係抽一位咧係俾。送一位呢一個嘅，哇正啊！呢個好地地，禮拜3睇直播，居然有呢啲咁嘅事發生，可唔可以日日敷？可以啊，可以日日敷㗎。所以其實如果佢之後咧，佢有個眼霜，你搽律霜嗰隻眼霜咧，你都可以敷嘅，敷令到你自己成個眼咯。我成日好中意搽完面霜敷嘢㗎，效果係完全唔同㗎。你唔用眼霜嚟敷咧，其實你係會差好多，真係你要識得用眼霜嚟去敷嘢咯，咁樣。我呢度跌咗啊，跌咗先執翻。即係其實你係要識用呢個眼霜嚟敷咧，其實你眼會靚好多，就係咁咯。我睇下邊個中咗先，冇咁快，冇咁快嘛。我今日幾精神，其實我今日好早起身，哇真係〜但我唔想揸車，因為咧我平時會自己揸車翻嚟嘅，咁我孤寒啫，因為咧樓下泊車咧，我成日都泊車咧，泊成250蚊一日嘅，咁我已經咧泊咗2日啦。咁我今日又泊，咁我即係加埋今日750蚊啦。咁啊成本咪好高啊！我聽日又要翻嚟，咁我後日又要翻嚟，咁我即係一個禮拜泊咗成1000幾蚊車啦，淨係喺呢個停車場度。咁所以我今朝早咧就跟我老公車啦，就為咗慳翻個250蚊啦，就係咁。係咪好？係咪好呢個慳家咧？咁樣就係咁樣咯，就咁啦。咁所以我今日咧係冇。如果我跟我老公車咧，其實個原因都係慳錢啦，就慳翻250蚊。因為真係咧下一泊翻入嚟咧。係好勁㗎，呢個停車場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咧，日本我拍得好耐嘅，有陣時咧我仲要係8點幾先走咧，9點啊咁樣咧，咁啊變咗我由可能我8點鐘已經入車，就咁啊變咗拍咗好多個鐘咯，就係咁樣啦。就所以咧，慳家太太係啊，好慳家。但我話俾你聽，我咧就冇錢概念㗎嘛。咁咧，其實就我老公就好體貼嘅，即係佢已經係將架車咧，即係嗰啲 Autopass 啊嗰啲咧，佢就其實已經整晒嘅。係咪 Autopass 咧？而家叫嗰個咩？易通行啊，
啊唔知，總之就俾晒錢啦，唔係唔知啊，總之入我哋Wilson 啊，佢就已經唔知幫我整晒啦，所以咧就自己信用卡扣數嘅咁樣，咁但係我都幫佢慳下啦，因為250蚊係可以買到3包雞翼㗎，就係咁。因為買有機雞翼嗰啲係70蚊一包嘛，我今朝早先買完餸。其實我個生活係好簡單㗎。我朝早咧我都要買餸嘅。咁我喺石門道咁有一個地方咧就好方便俾我買到啲牛肉啦，買到啲雞翼啦咁樣。咁我就買完之後擺喺公司冰箱咯，咁樣。咁我係唔俾工人買餸㗎，我工人姐姐幫我買嘅係只係買包菜。買少少嘢咁樣，咁因為我係好講求新鮮，我魚嗰啲全部都係自己買，不過我就會一次過買完掉晒落冰箱咯，就係咁啦。所以每個禮拜我都要買餸嘅，就係咁啦，咁樣咯。係咪好慳家？你估我唔到咧，就係咁啦。不過我就唔煮，我禮拜6日先會有機會煮，禮拜日先煮，因為我就唔中意同姐姐爭做嘢嘅，我費事佢好似無所適從咁樣。咁所以咧，就算我有陣時唔中意食咧，我都由得佢煮嘅咁樣。咁或者有陣時佢煮得好勁好堅俾我咧，咁我都係由得佢煮嘅，因為我姐姐係廚師咁樣，煮得好勁嗰啲嘢。咁所以咧，但我好中意食嘢又好清嘅。佢晏晝都會捲條春卷俾我食嘅，知唔知？咁樣咁所以咧，我都會食嘅，但係咧，我禮拜日啦，佢放假我先會煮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就只不過我就會讓俾佢煮，費事同佢喺度咧，我又爭佢又爭咁樣咯。即係我就唔中意咁。好啦 ，Neffany 恭喜晒！哇！肯定好多人好憎你，恭喜晒 Neffany 恭喜晒呢個，多謝晒大家啦！咁我哋今日咧短短一個直播，咁啊今日完啦。咁我哋睇下咧，等我哋通知我哋究竟咧，聽日做直播定係禮拜5做直播啦？我而家都好驚，因為我未準備所有嘅嘢。OK，咁我哋睇下聽日見，咁你留意我哋通知啦。咁總之咧，依一個直播咧又係好正嗰啲嘢。咁樣啦，咁同埋我都會再講翻維他命 C 同埋 Asion 嘅咁樣，咁大家未買嘅就快啲落啦。OK，多謝晒現熟咁樣，你估唔到嘅其實。OK，我好 balance 嘅個人係。OK，多謝晒，拜拜。